迎大家再次收睇快砌高達啦！上兩次咧就同大家講咗我哋點樣用一個平價嘅油漆啦、水性油漆啦，同埋噴槍去噴呢一隻嘅 GP041:100嘅，亦都同大家講咗咧點樣去做一個陰影嘅方法啦。第三集咧就同大家講下點樣咧可以幫呢一隻嘅高達模型咧加一啲燈啦，例如喺隻眼啦、炮口啦或者肩膊位置，敬請留意啦。如果仲未訂閱呢個頻道嘅咧，訂閱一下啦，撳埋個鐘仔，有咩新片你即刻知道啦。第一個放燈嘅位置咧就係呢個頭部啦，所以咧我哋要拆開頭部啦，因為咧我哋可以見到咧前面係有一隻眼，上面有一個嘅窗口嘅，後面理論上咧都有一個窗口嘅喎。究竟一眼燈可唔可以亮晒咁多個位置呢？當我哋拆開個頭嘅時候咧，你見到啦。裏面咧係基本上一嚿膠搞掂晒嘅，咁但係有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呢一個膠位咧下底有個窿嘅喎，即係話我只要擺一支 LED 燈上嚟咧，就可以成個膠咧都做出一個有着燈嘅效果噶啦。試試先。好啦，我哋試下將呢眼燈咧穿過呢個窿擺入去裏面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着個掣啦，睇下個情況點樣樣啦。開着個掣嘅時候真係同我哋所想一樣啦，啲光線咧可以喺上面啦。呢一個隻眼嘅位置咧，同埋後面咧都會出到嚟嘅喎。咁佢爆光情況勁唔勁咧？我哋熄眼燈試試先，睇下分別啦。其實都有啲爆光嘅象徵喺度嘅，但係因為佢裡面咧有個深色藍色膠咧，所以有一側前面咧就睇得唔係咁太大問題。但係上面咧同側邊呢個位置咧，同埋後面咧就好明顯見到有爆光啦。前面就唔多覺，因為咧佢側邊呢一個咧係藍色嘅膠嚟嘅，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做一個嘅遮光嘅動作嘅噃。遮光方法好簡單，用翻呢一支嘅 Surfacer 就千祈唔使溝稀佢啦，手感。一開蓋咁就用得，因為我哋咧要佢夠結啊嘛，唔使太薄嘅，就咁喺佢裏面油得噶啦，盡量就唔好油到出面，唔需要太薄啊。後面咧就比較重災區啲，所以咧就記住要厚少少啦。濕淋淋都唔緊要嘅，仲有一點咧，就係呢啲窿嗰啲位置啊，都要填落去嘅。油完之後咧，等佢乾透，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試下睇佢爆光問題得唔得噶啦。嗱，我哋可以做一個簡單測試，睇下嗰啲油夠咗未嘅。你試下擺落去嘅時候咧，當你見到啲光爆唔到出嚟咧，基本上嗰層油咧就夠厚噶啦。好啦，頭先我哋見到咧，嗰個電線咧可以經由個膠質穿出去噶嘛，咁即係話呢度咧，我要開個窿，然之後條線咧可以呢度走出嚟啦。轉窿方法好簡單，我就中意用呢一類型嘅轉嘴啦。佢呢一類型嘅轉嘴咧，一盒咧就係0.1mm 到1mm 嘅，呢一個咧大概係0.8mm到啊。基本上呢一隻咧都夠使噶啦。轉咗個窿之後咧，佢都足夠嘅大嘅闊度咧，係俾兩條電線通過噶。嗱，由於咧呢一條嘅呢粒滴啊，下低呢個位咧太過幼啊，如果我轉咗窿嘅時候咧，我驚佢會斷啊，所以我就決定咧喺呢個波嘅後面咧開一個位置俾佢，可以攝條電線走出嚟嘅。我哋只需要咧用把呢啲嘅 cutter 啦，喺嗰個膠波嘅位置度咧 cut 一個窿仔位置，即係 cut 咗一忽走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條電線咧係經由呢度走出嚟啦，就唔使穿過下低條線嘅，穿過個窿啊。因為咧，如果太幼嘅時候咧，真係好容易整斷咧就比較麻煩啲啦。你亦都可以用把銼刀咧，銼一個深啲、闊啲嘅位置㗎噃，咁樣咧，你嗰個位置夠深嘅時候咧，走條電線咧就唔使棘住啦。之後咧就可以試下搓組㗎啦。我哋可以將眼燈咧，首先咧擺咗喺個頭上面先，然之後咧就將頭先條頸個膠咧啱啱頂住佢啦，因為個波位啱啱好㗎嘛。個波位後面 cut 咗個位咧，啱啱可以走到條電線啦，咁就會比較實啲啦。開燈睇下嘅時候咧，睇下啲光源啊、光線啊走得 O 唔 OK？OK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做下一步噶啦。
下一步咧就係處理呢個面罩嘅膠嘅問題啦。你知道我哋呢個膠咧，我哋頭先係留翻隻眼嘅位置啦，其他位置咧都係搽咗呢個嘅 surfacer 嘅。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啲嘅天拿水啦，將隻眼嘅位置咧用棉花棒畫翻出嚟啦。咁啲嘅天拿水咧就會溶咗嗰啲 surfacer，咁就可以有一隻啱啱好眼睛嘅位置咧出光嘅。如果你整得唔好嘅時候咧，可以再補翻啲 surfacer 重新做過嘅。等啲 surfacer 完全乾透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用一啲嘅黑色嘅油漆啦。咁啊，我最中意用呢啲 marker 筆嘅，比較容易控制啦。尖頭方面亦都係比較好用嘅。咁啊，將呢啲嘅surfacer 嘅位置油黑佢啦。因為呢，我哋知道眼罩喺眼側邊呢，通常都係黑色嘅，咁會更加突顯隻眼珠嗰個嘅窗口嘅位置嘛。等嗰啲油漆乾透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將呢嚿膠呢砌翻上頭先個頭嗰度噶啦。砌嘅時候咧都要小心啲，因為如果你油咗漆油嘅時候咧，好容易喺啲咁細嘅位置咧就刮甩啲漆㗎。當我哋整晒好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試下開燈睇下個效果如何噶啦。唔同高達咧，佢啲眼都有唔同顏色嘅。呢一隻 GP03咧，我 check 過咧就應該用藍色嘅，咁所以砌翻呢個藍色燈咧就啱啱好啦。如果唔係，你可以揀下黃色燈啊，甚至綠色燈都冇問題噶。着咗燈之後咧，相當之醒神啊，咁啊前後都應該出到光嘅。太光嘅時候呢，我哋可以熄咗盞燈，睇一個效果如何噶。我覺得一嚿膠嘅設計都幾好噶，有唔同嘅位置可以一次過一齊出燈。跟住呢，我哋就可以將個頭砌翻上個身上面啦。下一步驟呢，就喺兩隻膊頭下低嘅噴氣口呢，我都想做啲透光嘅效果喎。咁所以呢，我要將個噴氣口4個管道呢都全部轉晒窿啦。側邊膊頭2個噴射嘴呢，我都想做透光喎。咁所以呢，都係轉埋個窿嘅。跟住咧就要處理呢個膊頭嘅膠件啦。呢個膊頭膠件裏面咧，基本上係密麻麻噶嘛，所以我哋就要剪開一啲膠咧，讓嗰啲光線咧同埋啲電線咧可以走嚟走去啦。佢個膊頭前面咧都有2個位置咧，好似噴射嘴咁噶啦。咁所以我就諗住咧，成個膊頭我淨係3面出晒光，咁都幾型啊！喺膊頭嘅出面嗰度呢，我哋亦都需要轉個窿呢，藏條電線入去。話晒噴射嘴呢，都需要經過呢個嘅窿呢嚟攞條電線同埋眼燈噶嘛。至於呢個膊頭前面呢個噴射位呢，我哋亦都需要開窿啦。由於比較細啊，所以我都係用個 Y 字夾住呢，然之後用個電鑽轉嘅。如果你用手轉呢，其實係比較困難嘅，用電鑽呢會比較方便少少啦，起碼啲力度大啲嘛。之後呢，我哋就可以試組一下啦，將呢嚿膠擺喺上面呢，睇下通光嘅情況如何啦。如果唔得嘅時候呢，可以整大啲眼燈嘅。好啦，駁通咗電線嘅時候呢，我哋可以試下啲光呢走出嚟靚唔靚啦。我哋見到呢，大概1、2、3、4總有4個位置出燈嘅喎。如果我哋開着燈嘅時候呢，你見到啦，啲光呢係會喺唔同地方呢透切出嚟嘅。呢一個下低嘅膊頭下低位置呢，就比較細啲，所以光源呢就唔係咁強，但係側邊呢同埋前後呢效果呢都相當之顯著嘅。好啦，就係咁樣呢，我就將啲燈呢加晒喺膊頭啦，同隻眼同個頭度啦。咁睇上嚟嘅效果都唔錯喎，起碼我哋見到前後左右都有燈啊。下一集呢，就會同大家講下點樣去改進一啲燈啊。你見到個光源好似唔係咁清澈嘅，點樣可以令到啲燈更加之光呢？我哋下一集再傾下啦。